Michael Jackson 傳記電影，國內譯做邁克爾傑克遜巨星之路。先講立場啊，我都係佢 fans 嚟嘅，細個睇佢嘅表演大嘅，對佢係有情感基礎嘅。我直接俾分啊，6.3分。呢個分數其實已經係加咗感情分同表演分喺裏邊㗎啦。如果純粹用部電影標準去睇咧，呢部戲其實係未達標，甚至可以講係接近唔合格嘅。先講佢好嘢啦，最大嘅優點亦都係幾乎係唯一支撐到整部電影㗎啦，就係飾演 Michael Jackson 嘅演員佢個侄仔都係傑克遜家族嘅。佢嘅唱跳形態神情真係做到一種近乎神還原嘅程度啊！尤其係舞台表演場面，幾場經典演出一出嚟，你就會即刻起晒雞皮嘅，嗰種感覺係好熟悉亦好真實嘅。聽佢講係好似練咗2年幾嘅舞，呢個努力係睇得出嚟嘅。但喺個演技方面咧，都仲係比較係生疏嘅。電影本身唔係一個模仿 show 嚟嘅，唔係你模仿得好就會覺得係好睇嘅。你如果只係想睇表演咧，其實直接睇 Michael Jackson 本人嘅演出嘅片段，一定仲震撼啦。電影存在嘅價值咧，應該係帶你去理解一個人，而唔係重播佢嘅成就。呢啲係傳奇電影嘅必須要做到㗎啦。而呢部戲咧，最大嘅問題就係佢完全冇做到人物。成套戲主要係集中係講佢同佢爸爸嘅關係為主嘅，但係寫得係非常之表面。你見到嘅只係一個嚴厲嘅父親，但係你睇唔到真正矛盾嘅深度啊！結果咧就係衝突唔係好成立。更加致命嘅咧係佢避開咗所有真正有爭議、有重量嘅人生部分，包括感情、婚姻、後期嘅爭議，甚至性侵指控等等。呢個可能因為係2部戲啦，佢上下集啊嘛，幾乎完全講唔到呢啲問題。你可以話係好多現實限制，但係結果咧就係呢個人變成一個被人保護過度嘅兇惡。睇嗰陣時係好唔舒服。如果對比另外一部音樂片《波斯美亞狂想曲》咧，你就會覺得好明顯嘅差距啦。嗰部戲入邊嘅男主角係有缺點嘅，有掙扎、有選擇、有代價、有努力、有改變、有奮鬥，所以佢係一個人嚟嘅，而唔係一個被供奉嘅符號，一個供奉嘅神咁。但係呢部戲入邊嘅 Michael Jackson 咧，反而就係一個被設定好嘅天才，佢天生出嚟就天才，所以佢一定係成功嘅，好似係順理成章。佢內心問題咧，佢所受嘅痛苦咧，你都感受唔到有來源嘅，佢孤獨你睇唔到個過程。簡單啲嚟講，佢係冇成長線，同埋佢每日喺度努力訓練，發掘自己嘅天才，發掘自己嘅呢個跳舞嘅天分係點樣形成嘅咧？呢啲都係好值得去拍嘅嘢，但係一啲都唔講。咁你就唔會歸咎係呢個結構性問題，就分開上下集，所以講唔到。咁你成長嗰時呢啲就需要講㗎啦。呢部咧只係講到佢30歲左右就停㗎啦。咁最係劇性、最複雜、最值得拍嘅人生後半段咧，咁啊全部留翻喺下邊。咁但係觀眾睇完你上半部已經唔想睇你下半部啦。俾咗錢睇咁你前半部人生本身就係搞得非常之安全、好保護性嘅，全部都可預期嘅。最冇戲劇爆發力嘅部分俾我睇，咁我有乜好睇咧？結果就變成你睇咗2個幾鐘頭咧。但其實咧，乜都好似未真正挖到出嚟，亦好似未真正開始咁。另外編劇層面咧都有好多明顯嘅問題喎，人物之間係寫得好薄㗎，無論係兄弟啊、經理人啊、保鏢啊，全部都係功能性嘅角色，冇情感嘅重量。好多場戲咧，你感覺都係交代事件，而唔係發生真正嘅戲劇，人物之間嘅關係嘅層面。再講深一層啊，其實核心問題咧唔係技術啊，而係立場。呢部戲太想保護形象喎。當一部傳記完全係將佢真實嘅矛盾唔敢面對，佢就注定係拍出厚度，所以係一定係死嘅。原因佢因為搞呢部戲嘅人咧，包括佢嗰個而家嗰部製片人咧，都有嗰個財產管理嗰個頭喺度，咁根本好多嘢係完全保護晒。我喺 ending 後邊嗰陣時個 roller 嗰度見到好 Jackson 好多 Jackson， 咁你就知道啦，根本就係好多嘢係唔可能拍嘅。咁點啊？咁即係唔想俾我哋睇，咁我哋想睇嘅嘢，我哋根本喺上網又可以睇到啦。睇佢嘅電影又睇佢嘅演出又可以睇到。咁我點解要睇你啫？咁我淨係想睇啲特別啲可以發掘佢人生嘅嘢。咁你又唔俾我睇喎？但係而家總結一句啦，如果你係 Michael Jackson 嘅粉絲，呢部戲咧都有觀賞價值嘅，因為表演同舞台場面嘅設計咧，確實令你有情懷有共鳴。尤其是個演出者真係太神似啦。但係如果你係用電影嘅標準去睇咧，或者你係真正想了解呢個人嘅咧，呢部戲一定會令你失望，甚至可以講佢只係一個包裝得好好、好精緻嘅官方紀念品啦。所以6.3分俾多咗佢啦。